10年去翻新，同埋喺 South East Marine Drive 點解咁多有錢人以前中意住呢度咧？仲要呢間屋咧係成萬尺嘅，佢係用咗 Tudor style 喎，帝陀式喎。近時咧係馬車嘅年代啊，所以佢入嚟嗰時咧，呢架馬車停喺度，係啦，跟住睇到出翻嚟，而家睇到咧，佢就係一個中空嘅大廳啦，保留咗一個叫做英式嗰陣時嘅時期嘅嗰啲 stained glass 嘅一個位置喺度啦。Kitchen 嘅話咧，其實咧佢連貫性咧就係飯廳位啦，但係咧入到嚟嘅話咧，佢嘅設計咧就全 marble 嘅咧，望落去嘅感覺咧係比較係英式設計得嚟咧，佢所有咧好似咧嗰 cottage 咁，配置上咧佢係比較係白色，但係如果話你個 flow， 因為咧出邊已經係你自己嘅後花園嚟㗎啦，但係所以話如果有成家一齊坐喺度朝頭早食個早餐嘅話咧，你都有足夠嘅位咧喺度 feel 下嘅。咁同埋咧設計上咧就係要走咧比較係 minimalist 嘅設計啦，煮飯呢啲嘢咧基本上一定有個爐頭，都會有個 hook fan 㗎啦，但係咧要靚嘅話咧就隱藏式，直接地撳個掣你就可以咧抽下煙，唔用咧擺翻落去，因為咧你想有翻個 culture 嘅感覺啊嘛，唔會有啲咧咁冰冷嘅 metal， 所有嘢配備咧係已經係 integrated 晒。翻嘅啲星盤啦，跟住加埋佢嗰啲hardware 啦，呢啲全部咧唔係舊㗎，新嘅去訂都要訂翻呢一種咁嘅質地。望翻住嗰個自己嘅後院咧，當時嘅氣派真係非一般啊嚇！跟住一般嘅廚房，梗係會有個 Chinese kitchen 或者有個工人嘅廚房咧 ，Marco。工人嘅廚房咧，呢一邊咧其實咧就 hidden 咗喺一邊唔大嘅 hook fan 嘅煮飯位。如果話咧你油煙唔想令到客人咧聞到嘅話，自己私人一角唔會令到你咧會好似咧見到咧客人。嗱，咁啊喺個廚房出翻嚟咧，咁啊見到呢一間屋咧係查實咧係有電梯啦，嚇電梯直通4層啊，咁跟住咧呢度亦都有好多嘅樓梯加天窗咧，非常之多嘅 detail 嘅，一路入到嚟咁我哋見到個 powder room 咧。呢一個係呢一層嘅主力 powder room 所俾客人用嘅，跟住再去咧就係所謂有啲 cosy 啲嘅一個 living area 偏廳啦。咁偏廳隔離咧查實咧呢一個位置咧，亦都包含咗呢間屋嘅呢個門口係咩㗎？呢個門嘅話咧，其實咧喺翻舊時個咧就會係咧工人啊或者咩咧就會係另一個 side door 入嘅。咁但係咧而家咧就可能咧係你泊完車咧，你入嚟會比較方便啲，因為咧佢呢邊就又會另一個 mud room 啦，除衫啊或者咧你擺鞋咧，因為佢呢度咧就鋪咗咧唔同嘅 tile， 因為出邊咧就用咗咧呢個 herringbone 嘅 wood 嘅。咁呢一層嘅話咧，最主要嘅話咧就係呢一間咧 family room 啦。佢咧基本上咧用盡晒咧佢個 vaulted ceiling 啦，呢邊咧有14尺樓底啦，望去咧你係自己一個私人嘅位，鋪身成個咧 marble 鋪齊晒嘅 fireplace 啦，呢個咧就係用翻你嘅 guest by， 所以咧你要咧傾偈開會，你呢邊自己一個私竇。咁我哋喺個偏廳嗰度行翻出嚟咧，呢一個大廳啦，個位置咧就係頭先我哋開頭嗰度啦。呢一個偏廳嘅話咧，其實咧佢係一個比較係 social 用啦，因為咧你可以傾偈啦。但係咧其實呢一層嘅話咧，佢都會有咧另一間咧一個主人套房喺呢一邊嘅。呢個主人套房嘅咧望翻去咧就係你前邊咧頭先嘅 courtyard 嚟嘅。Privacy 咧其實好處咧就係咧，因為前面有另一間屋啦，佢咧可以遮住晒咧 South East Marine Drive 嗰啲嘅嘈吵嘅聲。但係你要嘅配備啊，一個超大嘅 walk-in closet， 同埋咧佢設計上比起其他豪宅唔同在咧，你掛咧係有埋燈咧，係已經按埋個 strip 度，你唔需要咧任何整噶啦。咁 walk-in closet 出翻嚟咧個浴室嘅話咧，因為始終地咧好似 cottage 嘅感覺咧，佢都會有埋咧好似呢啲 wood metal frame 咧嘅窗啦，同埋感覺上咧就係咧你要做到咧係舒舒服服嘅，所以咧佢成個酒店式嘅設計啦，唔會咧令到你覺得好細好 cram 呢邊。嗱咁啊呢一個樓層咧，仲有咧係一個書房嘅嚇，咁啊冇可能一間咁大個屋唔喺度傾下生意㗎。嗱咁啊傾生意咧，坐喺度睇住呢個嘅內園景啦，同埋咧呢一個書房基本上咧佢都有 fireplace 啊，有晒所有嘅 closet 喺度啊，好
好靚嘅 decoration 啦，有晒嗰啲 Wisconsin 啦，同埋佢全部都有啲 plaster 嘅嗰啲天花嘅嗰啲 painting 喺度嘅，好靚，咁啊好舒服，咁啊所以咧，如果喺度做生意嘅話咧，或者簽多幾個 million 嘅 deal 咧 ，very easy。上到嚟呢個主人房咁大間屋，梗係要夠豪啦。嗱，咁我哋已經見到呢間屋嘅主人房咧，基本上係人哋一間嘅 townhouse 嘅位置啊。咁啊，你有冇見過一間主人房咧有自己嘅fireplace？係啊 fireplace 呢一個咧係有晒啲ambient lighting 啦，咁樣懶係有個嗰個煙通啦嘅 fireplace 啦。後邊嘅 fireplace 咧，亦都會有一個位置咧俾你做下工作或者化下妝。咁啊呢度咧亦都係每秒鐘幾廿萬嘅一個位置啦。咁但係有時做嘢做得多咧，你真係攰噶嘛。咁啊一定要有個偏廳啦。嚇，如果主人房冇偏廳，邊叫做主人房啦？嗱，咁佢呢個係個大嘅偏廳，亦都係有翻自己嘅露台。呢間屋咧，係咪呢間房啊？基本上有兩個嘅兩邊嚟嘅，左一個邊，右一個邊，係一個男主人同女主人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呢邊咧會見到男主人嘅一個叫做 closet 啦嚇，係你自己唯一咧喺左邊呢一個 closet 位咧。但係咧，如果話唔夠擺嘅話 ，no problem，因為咧依個層數咧，另一邊咧係成個 room 咧都係你嘅 closet。行過嚟呢邊咧都有啲時間㗎嚇，因為咧佢呢間房係幾咁大嘅。咁啊過到嚟呢邊咧就係女主人嘅一個 closet 啦，入邊有晒 Chanel 有 LV 嘅地方啦。咁啊保留晒嗰個原跡嘅一個風味啊，連 including 咧呢個窗咧都係原跡，佢咪原本嗰個嘅窗嚟嘅。出翻去咧就會見到呢間房嘅套廁，呢間套廁簡直係誇張。呢個套廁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係酒店格局入到嚟嘅話咧，平時咧 double vanity 左右擺，但係咧其實咧你係有咧分開咗，所以朝頭早打交冇問題。平時 double vanity 見得多啦，但係有幾可會見到咧廁所位係有兩個，呢一間屋咧就做埋俾你啦。喂，使唔使影啊？又去緊喎！但係咧，廁所都唔係最正嘅賣點，最正咧就係咧呢一對玻璃門嘅後邊啊，佢做咗一個咧全部封晒頂嘅 steam shower 俾你啦。你要嘅蒸氣蒸自己瘦身，或者你要沖涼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自己入嚟。但係你中意浸浴嘅話，冇問題，做埋咧呢啲酒店格式嘅俾你，所以咧。感覺咧，你係咧基本上日日好似做公主咁。好，講完呢一個主人房，咁我哋落去講佢嘅 basement， 因為 basement 都有嘢講喎。你行樓梯，不如我搭 lift 落去啦。哇，咁好！睇下邊個快啲。Hockey table 啊，或者咧擺下任何咧，因為 hockey 所有嘢你都可以變。但係最正咧，中意飲酒嘅你唔可以錯過呢個 corner。係啊，咁老細想飲啲咩咧？咁啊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 entertainment room 嘅水吧位置啦。咁你見到佢成個 layout 咧，都係為咗啲男人喺度㗎。打完 poker 飲下 whisky， 咁啊亦都有啲雪櫃啊、冰機喺度啦。咁啊食下啲雪茄啊剩啊。咁啊仲有呢一個咧酒櫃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勁嘅。係點解咁講咧？佢自己有一個恒溫恒濕嘅酒櫃喺度啦。你見到佢有啲風喺度。自己一個climate control 嘅呢個 room 嚟㗎，咁啊，仲有啦，好似頭先佢講話有個sensor 嘅 temperature sensor 咧，咁啊，如果你係擺喺呢度咧，佢將佢咧嗰個溫度咧調節到去啱翻呢個酒嘅，即係查實我唔識嘅，所以佢係咁講，我咁講翻俾你聽嘅啫。非常之靚嘅一個就酒櫃啦，咁啊，仲有呢一個叫做 rec room 啦，喺呢個 basement 咧，咁啊，當然唔少得個 gym 啦。gym 喺邊度啊？呢個 gym 嘅話咧，其實咧就係咧你自己有一個私人嘅位啦。你中意自己做 yoga 或者咧請個 PT 翻嚟咧，同你一齊做下 gym。Entertainment basement 仲有一樣嘢啦，咁啊冇可能冇一個影院級嘅影院 theatre 喺度嘅，已有少少萌啊，簡直係嚇，即係全部咧係一個 professional Dolby Atmos 個 setup 啦。但係咧，如果話咧睇完波、飲完酒想瞓覺嘅話，唔想行樓梯搭 lift冇 problem。
呢邊自己咧都會有一間房預留俾你嘅咧，作為一間咧睡房，所以咧 guest 嘅話，你中意揀咩房瞓都冇所謂啊。好啦，咁啊睇完嗰間 basement，咁啊一間房，嗰間房係好細嘅啫，查實嗰啲寢室咧喺晒2樓呢度嚟嘅。呢一層嘅話就會係咧，你有咧4個套房喺邊嘅 size 上咧，其實咧差唔多 identical 啦，但係咧你就係望嘅景觀唔同咧，所以咧中意小朋友自己揀邊間都冇所謂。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咧，呢4間房咧自己有自己嘅冷暖氣。如果話仔嘅中意咧超凍，好似咧冬眠咁冇問題，要暖啲嘅話咧，你自己都可以校晒所有唔同嘅鬆鈴。咁仲有咧喺呢一度咧，亦都揾得到呢一個豪宅個 foyer 上邊，頭先我哋睇唔到嘅一間大燈。呢間燈聽聞5位數，去到好似4-5萬蚊嘅就呢間燈度。查實咧，呢間屋咧買1送1嘅。呢一間屋咧仲有一間咧車房屋叫做 cottage 嘅嚇。係啊，但係依間 cottage 其實咧喺翻百幾年前咧冇車噶嘛，呢邊其實咧係攞嚟泊馬嘅馬槽嚟嘅。係啊，所以咧而家咧就變咗一間咧 Laneway House。但係依間 Laneway House 嘅話咧，其實咧係下邊泊車啦，但係上邊咧基本上好似一間 townhouse 嘅 size 添咁嘅。咁上到嚟呢一個咧，其實咧佢就係一間咧好似一個 mini condo 咁嘅樣嚟嘅。喂，呢間嘢都值1個 mil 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喺出邊嘅話，你買個 Laneway Home 嘅話，都可能冇咁靚添。最主要佢又係啦 vaulted ceiling 令到咧成個空間咧，佢係連貫翻嚟用翻頭先以前舊嗰啲嘅窗啦，咁佢翻新晒嘅。但係咧佢都冇 cheap out 嘅佢嘅設備。我做呢間屋嘅工人，我住呢度，哇幾正啊！呢個景呢個真係喺個西區度。喂，不如 check 下佢嗰個洗手間先。係啦，佢呢個位嘅話，其實咧都係鋪翻同一隻木啦，但係咧洗手間都冇話蝕做嘢俾你嘅。哇，真係得喎呢間嘢！你睇下佢嗰個 shower，直情有人哋嘅 master bedroom 個感覺嚟喎。喂，睇下間睡房先，睡房。係啦，呢邊嘅話咧，正中一個位俾你咧，起身。好似喺農場，跟住咧可能出邊咧養幾隻雞，攞啲蛋咧，朝頭早都可以嚟煎埋嚟食，完全咧係一個咧翻返去100年前嘅生活添啊！哇，真係正！100萬，我唔好100萬，我做佢嘅工人得㗎啦。咁其實咧，South East Marine Drive 咧喺百幾年前嘅話啦，係爛地啦，因為始終係馬車行㗎嘛，同埋最重要係以前冇機場啦，樹咧又冇咁高，基本上咧呢度直望咧已經係成個無敵海景嚟㗎啦。係啊，嗱講翻起呢一個Wilmer 咧，其實係有一段歷史㗎嚇。咁佢係一個叫做 Kitchen 嘅 family 啦，佢哋喺New Brunswick 嗰陣時咧就係做鐵路大亨嘅，即係差唔多係建國工程嗰啲㗎啦。咁啊有啲錢就過到嚟西岸呢邊咧，咁就一個太平洋個景啦。咁就係一個叫做佢哋嘅 dream home 嚟嘅，想做。咁啊一住咗81年喎。咁啊由嗰個最後尾嗰代人咧就冇結婚啦，冇生仔啦，所以咧佢就住81年之後咧就終結咗佢哋喺呢度嘅一個legacy 啦。咁之後佢嗰個family 都做咗好多善事。係啊，佢剩翻嚟嘅錢啦，全部咧捐咗俾佢教會啦 ，UBC 嘅 foundation 啦。呢一個咧係喺加拿大喺 BC 省入邊咧係一個最大嘅捐款嘅數字嚟添嘅，喺嗰陣時。佢而家係登緊幾多錢啊？1000蚊一尺，唔使添，基本上10個 mil 啊，10個 mil 又找啊。係啊，咁啊喺呢一度嚟講咧，喺個西區啦，喺 Marine Drive 呢度啦，咁啊直情呢個價錢咧，我覺得係完全值㗎，因為買緊唔係一個用錢堆砌出嚟嘅一件產品，係真係有血有汗有歷史，同埋咧你 feel 到落去咧係真係入到去近時原來有錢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可以傳承落去。係啦，咁樣我哋咧今集咧就係同大家介紹咗一個咁傳奇式嘅一個大宅啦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，如果新嚟觀眾未做咧，底下咧有個訂閱掣，撳咗佢，開埋鐘仔，免費。第時我哋咩新片，咁啊有咩好嘢咧，好似呢間 Wilmer 咁咧，第一時間你會知道。下次見，拜拜。